啊，好犀利喎！老闆娘，你係廣西魚妹啊？哦，係，我廣西魚妹。一個女成日上網買嘢，佢又喺你直播間買咗張刀，我諗住叫你幫我試下。哦，我直播間買刀啊？係啊，喺你直播間買嘅。幾時買嘅？上2日咧。我上2日啊？呢個蛙鬼成日上網買嘢，我又唔係好信。你未用過㗎？未啊。哦。我就唔係好信咯，我就叫你幫我斬隻鵝啊，攞張新刀得唔得？你做到隻鵝過嚟啊？係啊，我又唔係好信上網買啲嘢，因為呢隻蛙鬼成日上網，佢就成日睇你嘅視頻啊。哦。佢話聞人講話啲刀好利喎，咁我又唔係好信喎。我就所以攞張刀過嚟試下咯。可以幫我斬隻鵝啊！可以，你幫頭先啦。係啊。我知我依家得閒啊。係咯，我就見呢間冇乜人買嘢。哦，係啊，佢裏邊有個剪刀冇得辦嘅。係啊，佢就成呢個蛙鬼成日上網買激死你，我又唔係好信啊，因為上網多數買嘢都係呃人多嘅。咩呃人？我哋做生意啊。同你同唔同啊？同呢排一樣嘅，睇到未嗱？呢個前邊嗱，一多背嗱，呢個後邊嗱一樣噶。係咯。咁啊，嗱，你可以攞睇睇嘛，冇乜問題噶。應該冇問題嘅喎，我又唔係好信咯，你幫我斬隻鵝試試先啦。斬隻鵝啊？係啊，睇佢有冇崩先啦，隻鵝養咗幾年嘅咯。如果冇崩，就應該冇買錯。如果崩我現場退貨俾你係啦，退錢翻俾你係冇？係，希望買到張靚刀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成日用呢種刀斬魚啊、切魚呢把刀噶，我都前用半年咯。係啊，試下咯，因為呢隻鵝啊？係啊。哦喲，比我屋企魚仲大嘅，有10幾斤。有咯，養咗好耐噶啦。我就湯乾淨，我話例如後尾個女又買張刀翻嚟，我話試下啦，攞俾你，因為我又唔敢膽試一試嘅，一崩咗冇得退款噶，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哋呢啲有試用期噶。有試用期噶？最比如話你收到貨啊，收到呢度刀，佢有7日俾你試用噶嘛。7日啊喎。係啊，如果你免費優惠情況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可以直接聯繫我哋客服噶嘛。哦，咁噶。冇問題㗎，可以退換嘅。你試下先啦，幫我。可以。啊，又可以喎，睇落又。你呢隻鵝幾硬啊？係啊，好鵝嚟㗎。哎呦，好犀利㗎下冰啦，更硬，你睇呢個。咁如果唔你睇到未？全部都冰啊！如果唔硬就試唔到你張刀靚唔靚㗎，係咪先？靚女，你知我哋啲師奶要諗住計㗎。唉，好犀利喎！睇到未？全部都冰，冰一發晒冰，發唔白啦。咁你唔冰硬佢點試到張刀靚唔靚咧？夠唔夠鋒利咧嗱？哇，睇起身就可以喎，好輕鬆喎啦。一陣間有冇崩先得嘢？可以，等我斬好先俾你睇啦，唔放心啦啊！好嘅，反正你嚟到呢度你仲怕咩嘛？咁啊係，等你哇！我以為你斬唔到㗎，點解斬唔到？我呢把都可以斬㗎。喺屋企啲啊斬到爛晒得咯。你屋企啲同我呢啲比唔到㗎喎，我呢啲因為電製㗎嘛。哦，原來係咁㗎。係啊。唔怪你知有個衰女誒，喺度買張翻嚟俾我試啊，佢話啊。呢個比最硬㗎。係中意呢種效果啦，應該冇買錯啦咁啊，係咪啊？唔會買錯㗎，即係你頭先有直播間買同我平時拍啲視頻展示效果都一樣嘅，你放心得啦。哦，咁啊，係咯，切蘿蔔咁啊，睇你好輕鬆喎。係啦，啲老鵝斬得咁靚啊，一嚿還一嚿㗎。你睇到未？啲冰硬啊！係啊，個冰塊嚟嘅呢啲。喺屋企啊，真刀啊，實斬唔斷㗎啦。你睇下。輕鬆到咩咁？好似切蘿蔔咁啊！呢啲刀佢好鋒利嘅，輕輕咁剁下佢就得噶啦，呢啲唔使出力㗎。係啊，好似我講咁啊嗱。睇你視頻頭像仲有㗎係咪啊？嚇！我話睇你視頻頭像仲有嗰啲刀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如果有叫佢買多2張啊，因為攞翻鄉下㗎係咪啊？可以㗎呢刀。係咯。反正咧，我哋現場展示同我哋直播間展示都一樣。一樣㗎。係啊，似啊最硬咁，你睇睇啦嗱。哦，係啦。即係後邊係斬，前面係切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呢把都係前切後斬嘅。斬切兩樣。冇錯。哦。嗱，鵝頸啦。確實可以喎，係咯，要 hold 住啊。嗱，好嘅。嗱，斬一個鵝都唔使2分鐘搞掂咯。啲蛙鬼啊，好中意買好多時買埋晒啲流嘢翻嚟，全部係唔啱使嘅。你點我頭上直播間買刀啊？你放心得啦，我呢邊我哋啲刀佢有執到嘅，有售後嘅。哦，你而家睇過現場係梗係放心好多啦。依家我係幫你斬完咯。哦，依家俾你睇下佢有冇話崩口缺口啲問題啦。哦，好嘅。嗱，你只可以真睇睇啦。哦，不過你睇住嗰啲都好鋒利，冇放手去啊。哦，可以喎，咁啊真係。啊，咁啊冇崩係咪啊？喺屋企啲啊崩晒得咯，邊個斬得咁靚啊？好啦，叫佢翻嚟買多2張係得個。可以㗎。哦，唔該你先啦。唔使，好奇啫嘛。使唔使交工費啊？使唔使交工費？唔使啦。嚟，你翻去用得啦，知未？呢啲唔使開陰嘅。哦，我哋只開口陰㗎啦。又唔使磨嘅。唔使磨，咩使磨？點解有嘢送完好先啊？開自己用得啦。係啦。嚟，好，唔該你嚇。慢慢行。好。好犀利喎！老闆
老闆娘，你係咪廣西魚妹啊？哦，係，我廣西魚妹。我個女成日上網買嘢，佢又喺你直播間買咗張刀，我諗住叫你幫我試下。哦，我直播間買刀啊？係啊，喺你直播間買嘅。幾時買嘅？上2日咧。我上2日。我呢個蛙鬼成日上網買嘢，我又唔係好信。你未用過㗎？未啊。哦。我就唔係好信咯，我就叫你幫我斬隻鵝啊，攞張新刀得唔得？你做到隻鵝過嚟啊？係啊，我又唔係好信上網買啲嘢啊，因為呢隻蛙鬼成日上網，佢就成日睇你嘅視頻啊。哦。佢話聞人講話啲刀好利喎，咁我又唔係好信喎。我就可以攞張刀過嚟試下咯。可以幫你幫我斬隻鵝啊！可以，你幫到先啦。係啊。我知我依家打閒咧。係咯，我就見呢間冇乜人買嘢。哦，係啊，佢裏邊有個剪刀冇得棒嘅。係啊，佢就呢個蛙鬼成日上網買嘅死你，我又唔係好信啊，因為上網多數買嘢都係呃人多嘅。咩呃人？我哋做生意啊。同你揸同唔同啊？同呢排一樣嘅，睇到未嗱？呢個前邊嗱，呢個多貝嗱，呢個後邊嗱一樣噶。係咯。咁啊，嗱你可以攞睇睇嘛，冇乜問題㗎。應該冇問題咁我又唔係好信咯，你幫我斬隻鵝試試先啦。斬隻鵝啊？係啊，睇佢有冇崩先啦。隻鵝養咗幾年㗎咯，如果冇崩啊，應該冇買錯。呢個班我現場退貨俾你係啦，退錢翻俾你係冇？希望買到張靚刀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成日用呢種刀斬魚啊、切魚呢把刀㗎，我以前用半年咯。係啊，試下咯，因為呢隻鵝啊？係啊。哦喲，比我屋企魚仲大嘅，有10幾斤。有咯，養咗好耐㗎啦。我就劏乾淨，我話你嗌咩個女買張刀翻嚟，我話試下啦，攞俾你，因為我又唔夠膽試一次嘅，一崩咗冇得退款㗎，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哋呢啲有試用期㗎。有試用期㗎？最比要話你收到貨啊，收到呢度刀，佢有7日俾你試用㗎嘛。7日啊喎。係啊，如果你未非人為情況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可以直接聯繫我哋客服㗎嘛。哦，咁㗎。冇問題㗎，又可以退換嘅。你試下先得，幫我。可以。又可以喎，睇落又。你呢隻鵝幾硬啊？係啊，老鵝嚟㗎。哎呦，好心你計下冰啦，更硬，你睇呢個。咁如果唔，你睇到未？全部都冰啊！如果唔硬就試唔到你張刀靚唔靚㗎，係咪先？靚女，你知我哋啲師奶要諗住計㗎。好犀利喎！睇到未？全部都冰，冰一發晒冰，係分白㗎。咁你唔冰硬佢點試到張刀靚唔靚咧？夠唔夠鋒利咧？嗱，哇，睇起身就可以喎，好輕鬆喎啦。一陣間有冇崩先得嘢？可以，等我斬好先俾你睇啦，唔放心啦啊！好嘅。因為你嚟到呢度，你仲怕咩嘛？咁啊，肯定哇！我以為你斬唔到㗎。點解斬唔到？我呢把都可以斬㗎。喺屋企啲啊斬到爛晒得咯。你屋企啲同我呢啲比唔到㗎喎，我呢啲因為定製㗎嘛。哦，原來係咁㗎。係啊。唔怪你知有個衰女嘅，喺要買張翻嚟俾我試啊，佢話。呢個比得最啱㗎啦。我係中意呢種效果啦，應該冇買錯啦咁誒，係咪啊？唔會買錯㗎，即係電腦頭上有直播間買同我平時拍啲視頻展示效果都一樣嘅，你放心得啦。哦，係嘛？係咯，切蘿蔔咁啊，睇你好輕鬆喎。係啦，啲老鵝斬得咁靚啊，一嚿還一嚿㗎。你睇到未？啲冰啊嗱。係啊。個冰塊嚟嘅呢啲。喺屋企啊，真刀啊，實斬唔斷㗎啦。你睇下。輕鬆到咩咁？好似切蘿蔔咁啊！呢啲刀佢好鋒利嘅，輕輕咁剁下佢就得㗎啦，呢啲唔使練出力㗎。係啊，好似我講啊嘛嗱。睇你視頻頭像仲有㗎係咪啊？嚇！哇！睇你視頻頭像仲有嗰啲刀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如果有叫佢買多2張啊，因為攞翻鄉下㗎係咪啊？可以㗎呢刀。係咯。反正咧，我哋現場展示同我哋直播間展示都一樣。一樣㗎。係啊，似啊最硬咁，你睇睇啦嗱。哦，係啦。即係後邊係斬，前面係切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呢把都係前切後斬嘅。斬切兩樣。冇錯。鵝頸啦。確實可以喎，係咯，要 hold 住啊。嗱，好嘅。斬一個鵝都唔使2分鐘搞掂咯。啲蛙鬼啊，好中意買流，好多時買埋晒啲流嘢翻嚟，全部係唔啱使嘅。你點我頭上直播間買刀啊？你放心得啦，我呢邊我哋啲刀佢有執到嘅，有手口嘅。你而家睇過現場係梗係放心好多啦。依家我係幫你斬完咯。而家俾你睇下佢有冇話崩口缺口啲問題啦。好嘅。嗱，你只可以真睇睇啦。不過你睇住嗰啲都好鋒利，冇放手去啊。可以喎，咁啊真係。咁啊冇崩係咪啊？喺屋企啲啊崩晒得咯，邊個斬得咁靚啊？好啦，叫佢翻嚟買多2張係得個。可以㗎。唔該你先啦。唔使，好閒啫。使唔使交工費啊？使唔使交工費？唔使啦。嚟，你翻去用得啦，知未？呢啲唔使開陰嘅。我哋只開可以陰㗎啦。又唔使磨嘅。唔使磨，咩使磨？呢間有嘢送完好先啊。開始自己用得啦。係啦。好，唔該你嚇。慢慢行。好。